食就有罪咯，因為你殺咗呢個魚又唔食唔好咯，一定要食咗佢。如果係死咗，如果係生咧就養咯。開咗隻肚，洗下。好甜啊啲魚，因為佢新鮮流上嚟㗎嘛，好緊要甜啊！你哋真係未試過，呢啲壽司真係一流啊！你喺壽司館邊度食，就呢啲食到咁嘅味，因為新鮮嘛，肉上嚟㗎，攞嚟燒，好靚啊味道。睇下，呢個屬於係嗰啲水馬騮咯，就馬騮咯。水馬騮應該係水馬騮啦，好耐。嗱，我哋啊攞一個一，首先嚟燒之前咧，我哋放多少鹽落，最緊要帶鹽嚟，最緊要帶啲鹽。有啲味咯。呢啲鹽亦都可以做好多嘢。如果你捉到大條魚多，你食唔晒，你就挖晒嗰啲刺咯。做晒咧，咁湯乾淨嘅，你攞鹽打住咧，可以頂得好多粒鐘嘅。我哋可以頂到攞6-8個鐘。而家我哋搞掂咗啦，我哋就開始燒。燒咧，我哋要雲前咯，燒到要雲前咯嚇。唔好話燒一笪位啦，燒到要雲前。咁樣燒法咧就正裝嘅魚嘅味啊，正正裝裝啊！你從來未食過咁樣嘅味道嘅，跟住又襟飽咧，你咁樣食好襟飽嘅，佢 protein 好夠足。有冇睇咁細條啊？我哋一日挖一啲肉出嚟啊，好飽嘅，可以整1-2粒鐘。有啲香味咗啦。差唔多可以食㗎咯，唔需要話燒到你熟啊，因為你係好新鮮嘅魚，好香㗎，香。好脆。睇到我燒到佢嘅眼差唔多突出嚟啊，可以就可以食咗噶啦，熟晒噶啦。你再耐啲咧，佢熟個頭就唔好食噶咯。好靚㗎。OK，你睇到呢個石頭冇？你睇到呢個範圍冇？呢度濕㗎嘛？呢度乾係咪 ？OK，就叫就 OK 咗㗎啦，可以食咗啦，好咗啦。OK，而家我哋食啊。我哋食呢啲咁辛苦嘅嘢，我攞手指公刮，手指公刮呢個肉咯，咁樣刮，哇！嗱，你睇到冇？刮咗個肉出嚟睇到冇？嗱，睇到冇？你食幾啖啊？好夠飽，因為個料實在太緊要，新鮮啊！而家到你，哇！你係嗰邊咯，到你嗰邊，轉嗰邊，試下，哇！好夠飽，好夠甜啊，好夠甜啊，又有味。哇！正啊！
正。你冇掘嘅掘，啱啱掘嘅魚都夠喎，呢度可以當係一餐咗喎。呢啲真係認真新鮮啊！多攞啲買唔到啊，街上。正啊！食晒啊！睇住唔好咬到骨好多個骨仔，淨係肉就夠啦。OK， 呢度凍啊，呢度凍啊！用我嚼你個頭啊！係啊，睇我哋啊！哇！Tastes like heaven。so 甜甜的，甜啊，fresh right from this river， 正，我哋仲有3條喺度㗎，係啊，但係佢仲係生咯，佢仲係生咧，我哋就盡量唔好去食佢先咯，佢仲係生，如果係死咗就冇變咯食。好啊，有3條啊，2條18撈咯，1條吉螺啊，我哋放氧氣咧，放個氧氣住咯。OK，alright，subscribe guys，see ya。